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啦，今日就係我 Freddy Fan 同大家講呢一個 MK 小作 PK 大作。今日就想同大家講高達。高達呢有咩好講呢？佢最大嘅特色就係冇特色，手持一個盾牌，後面兩把劍，成個武士咁樣，係噶啦。以前啲人係諗埋呢啲嘢噶啦。咁呢，佢就係俾人駕馭呢嚟行使打人嘅。唔係打人，應該係話攻擊。慢慢，人類就將佢形成咗一個1:1嘅高達。佢一樣係有好多排氣孔，後面有兩把劍，佢有一對眼，兩隻腳同埋兩隻手嘅。手啊，梗係可以揸嘢噶啦。我永遠都係相信呢隻高達係喐到嘅。咁呢，有高達咁就梗係有戰爭噶啦。佢亦都多到煩噶喎，大家睇下呢個係就已經知噶啦。Gundam 00、Gundam SEED都係會好多高達，多到你煩噶。假如你係啱啱開始接觸呢樣嘢嘅話呢，你真係會唔想再接觸噶啦。咁又慢慢就多咗一樣嘢啦，就係 SD 高達三國傳啦。三國傳呢，顧名思義就梗係日本人搶咗 SD 高達，唔係搶咗呢個高達嘅專利啦。就係攞佢呢嚟做呢個三國。三國顧名思義就梗係呢個中國嘅歷史啦。有 SD 高達咁就梗係有 SD 高達 Online 噶啦。有 SD 高達 Online 呢隻呢，喺你眼前嘅就係 Age 高達啦。Online game 顧名思義一樣係使你錢噶啦，使你錢我就係一個受害者啦。SD 高達 Online 呢，好多高達噶，依家就俾你哋大家見識下啦。